Hello，係我龍龍啊！我今日會介紹呢隻遊戲球拍對手，好似玩過㗎啦。到時俾大家睇下呢隻點樣玩先。頭先佢有教學，但我已經過咗玩咗少少試過，就係攞球拍有啲技能嘅，要去打人。我試就俾大家睇下。首先我係男仔，我有4個角色，呢啲我今次用呢個最勁角色，先大家睇你點樣開跳。有隊友喎，哎呀，打唔過網，因為羽毛球，其他嘅，哎呀，輸咗分喎。呢對手好勁啊！哎呀，輸咗！咦，跳打就咁樣玩嘅，羽毛球咁樣打去。我不能輸，因為控制翻係用力量嘅，我就個跳。講到勁啲嘅，我幫手。哎呀，唔小心開到啦！有必殺嘅呢個係好勁嘅。但係就係呢個隊友就呢啲咯，類似咁咯。哎呀！哎呀！我唔小心佢打唔到啊！佢都係，我哋唔贏，佢就係贏啊！終於贏翻一波啦！係佢。嘿！哎呀，好勁啊！接咗啲波。嗰波喺對手度兩呢就打嘅 OK 啦，應該唔會接到。哎呀！要11分嚟比賽嘅。搞掂 ，Yes 贏咗，贏咗分。開波跳上打，咁我一個打 ，yes 過咗分啦！跳掉打。哎呀，好勁啊！
點幫我打？哎呀！我隊友啊！哎！哎呀，輸咗啦！佢贏咗，好勁啊！啲一個20級，一個17級，真係好勁啊！咁呢個就係最次咁樣啦，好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